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。呢度主要係分享一啲我平時見到同埋覺得幾有趣嘅數學題，咁啊順便推廣下數學啦。咁我見到呢題呢就非常之有趣嘅。咁呢題呢其實係我喺 Thread 嗰度見到嘅。咁啊題目呢好似張圖咁睇啦，有個圓形入邊有幾條線同埋直角，要你揾圓形嘅面積 area of circle。一開始我見到呢題嘅時候，其實我都一樣無從入手嘅。但係經過一輪仔細嘅思考之後呢，我就諗到一個方法。咁當然啦，我呢個方法未必係唯一嘅答案嚟嘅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嗰度激烈地交流同埋討論啦。咁如果有錯嘅話呢，亦都歡迎大家隨時指正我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第一步，我哋會加條輔助線同埋用畢氏定理嘅。咁題目呢，圖中有兩個直角。咁我第一個諗法就係，咁啊，不如整條輔助線先啦。好啦，點解要加呢條線呢？因為加咗之後，我就可以聯想到平時最常出現嘅畢氏定理。咁啊，如果你心水清嘅話，其實你會見到呢度包含咗一個直角三角形，而呢個圖形呢，亦都係由一個長方形同埋一個直角三角形組成嘅梯形。好啦，咁當我加完呢條線之後呢，第二個念頭就彈出嚟啦。咁啊，不如試下加埋呢條線啦。咁啊，點解要咁做呢？咁我留個伏筆先。咁我哋第一步，我哋首先會計算第一條輔助線嘅長度，因為圖中包括咗長方形。咁啊，由於對邊相等，所以呢條垂直邊呢就係等於6。咁本身橫向嗰條邊呢就係等於4。咁即係亦都代表下邊嗰條線段又係等於4啦。利用畢氏定理，我哋可以計到呢條斜邊嘅長度，就係6 square 加4 square 嘅開方，就係等於開方52。好，第二步，我哋要揾另一條邊。如果你啱啱又有留意到嘅話，其實成個圖形嘅底部同埋側面係組成咗一個大嘅直角三角形㗎。呢兩條直角邊分別係6同埋8。咁相信呢個係一個大家好熟悉嘅經典比例啦，就係3:4:5嘅倍數。呢啲我哋都係叫做畢氏定理數。咁我哋同樣用畢氏定理嘅列式，好啦，開方咁啊6 square 加8 square 啦，就係等於開方100，即係等於10啦。好，第三步，我哋就會用 sine rule 啦。好啦，計完呢三條邊之後呢，我哋可以點做呢？其實我腦海中閃過種一個中5、中6 DSE 會學到嘅公式，就係 sine rule 啦。咁啊，一般嘅 sine rule 呢，就係 a over 翻 sine a 等於 b over 翻 sine b 等於 c over 翻 sine c 啦。咁其實好多教科書咧都未必有強調佢嘅後半部分嘅，起碼我嗰本先啦。其實咧佢個比值咧亦都係會等於2r 噶。咁究竟 r 係咩嚟嘅咧 ？r 正正就係外接圓嘅半徑 ，the radius of the circumscribed circle。咁圖入邊嘅三角形頂點咧都喺圓周上邊。咁呢個圓咧就係三角形嘅外接圓。呢個性質喺呢一題度非常之有用。好，第四步，我哋將啱啱求到嘅三邊長度咧嘅三角形獨立拎出嚟先。為咗用 sine rule 啊，即係啱啱我講嗰條 2r 等於 a over sine a 咧，我哋一定要求到其中一個對角先。咁我哋就 set 咗做 theta 啦。利用 cosine rule，我哋嚟揾到10嘅對角啦。OK， 經過一輪複雜而簡單嘅運算咧，我就計到好。咁我哋 cosine theta 咧，我哋就會計到負4 over 翻開方52嘅。好啦，下一步點做咧？我哋已經要揾 sin theta 啊嘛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sin square theta 加 cosine square theta 係應該會等於1噶嘛。所以我點樣揾 sin theta in terms of cosine theta 咧？就係等於1減 cosine square theta 開方翻去。而 sin， 所以根據呢兩樣嘢咧 sin theta 咧，我哋就會等於3 over 翻開方13嘅。好，之後點做啊？咁我哋咪代式咯。2r 等於翻10 over 翻 sin theta。咁好啦，跟住咧 r 咧就會等於10 over 翻6再乘翻開方13嘅，亦即係話等於5開方13 over 3。好啦，根據我哋小學學過嘅公式啦。Area of circle 其實係咪就等於咩啊？係咪就等於 pi r square 啊？
所以最後答案呢，我哋就會計到325 over 9派嘅。咁好啦，呢題就做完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呢，歡迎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我會繼續分享更多有趣嘅數學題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